波係差唔多，識拍波人咧唔會甩波。破！你知道咗出聲啊？不過我哋嗰邊一見到佢咁樣，我哋知道㗎嘛。即係我哋打波如果識嘅話咧，差到所以係就有咯，係咪啊？喂，成日落入波啦，睇到嗰句，你走快啲，走快啲，行快啲，都講一句。走！有時都你等佢落咗位拍波，等佢落咗位旁邊，叫佢上嚟踢波。踢完，做到個中距離好舒服，又或者傳令嗰邊，即係你而家攞住一波咧，好似無頭烏蠅咁樣。你個個都做緊波咯，所以你要清晰啲用多少少做法。做開前場嘢啊嘛，當時一場波先好撚多時間咁話拉住個球員，你做緊平時嘢咯，接多波咪射咯，唔好拍咁多波得啦，拍波贏自己勝咩都唔知啊真係，係咪啊？我個波等等，OK， 喂，爭個，OK，可以，發翻嚟啊，阿豪，喂，好。走晒！我哋喂！喂，中間！上到場，每個人都先需要做啲咩？冇得閒就 key 下，而家就係咁樣啦。我得閒攞下邊個頂佢？即係你知啊！第一出嚟，即係你一插過踢完，你幫拿一射波，舒服佢，就係東底角係咁頂佢。如果我就唔睇個幫拿，我係咁射一場幾多波啊？你知道你嘅優勢。呢個空啦，甩啦，係。做啲咩？係啦。射得。係 good 啲 ，good 好波。OK 啊 ，good shot 嚟㗎。喂，有位就隊就啱㗎啦，冇問題㗎。喂，手波先啦，喂。唔使撲㗎，舉手得㗎啦，舉手。係。喂 ，OK， 望前面，係你，哎呀，爭少少 ，OK 嘅，手波，你唔手落嚟，收得，啊，兩隻，舉手得啦，唔好跳 ，good 啲，係啦，唔好跳 ，good 啦 ，rebound，其他人跑，前面，去晒你一仔 ，good 啊 ，good pass，OK 㗎，係咪啊？你見到手波？喂，雖然你嘅手喺3-2咧，但係你要攞幫㗎都要，因為你入邊打緊仗，你要收翻入去，唔係企喺度3分線。睇佢做咩咧？你企喺度㗎喎，真係。打開手球波啊！
key 啊？邊個 key 啊？係啦，控制翻先，等啲隊友落咗位先，係啦，係啊，停一停。上一個，邊個上？邊個上？係啦，邊個上？邊個上？係，好射得啦，空曬啦 ，good shot， 冇問題啊 ，good 啊，攞翻，攞翻，啊攞唔翻，後邊抵啊！唔好諗得太複雜，唔好教呢啲咁高張嘅波，打簡單啲。嚟翻高少少阿 Jack， 阿 Jack， 你高少少3分線。邊個隊？邊個隊？係啦，出聲。係 OK 㗎啦 ，OK 可以，冇問題。籃板，籃板，攞啊！我想食。你望住個波做乜嘢啊？阿耀，你真係老中鋒啊！真係。喂，都要守㗎喎。唔使下大掉。阿南，阿南，如果個機會冇咗咧，寧願慢打。佢唔可以輕啊！守波阿耀，阿耀，守波阿耀。Keep， 係 good 啲 ，good 啲 ，good 啲，好，叻仔，守到啊，good 啊，散啊喂，散啦！會，再轉。好叻！阿姚上翻嚟，射得，打右拍佢，射得啦，樹林，射埋，left rebound，樹林，一起3分啦，信下自己啊，你唔好派入去啦。喂，唔好放低隻手啊 ，Jack， 阿 Jack， 唔好放低隻手啊！企翻高，係啦。喂，冇波啊！再轉，唔好拍波，唔好拍波啊！你係咪一定要拍完你先交得個波㗎？直接交得唔得啊？第一個，俾佢啊，俾阿姚啊，射得啦！係 good try， 射埋。係啊 ，good try， 好波，冇問題。快手波！阿 Jack 落 corner，做咩啊，樹林？我快啲打去啦喂！你都入咗去啦！你哋咧打波真係好冇目的啊！有得咁靚心臟嘅嘢抵啊！我哋揾人教先。黐線嘅男喺度揾你炒我！最緊要知道幾條。係啦 ，good pick。咁多流。有啊！快手波，樹林。喂嘢！甩喂！喂，早啲揾咗個空個位先啦。你唔好揾個唔空㗎嘛。打個。一個隊得啦。阿南你嗰隻入咗去。係 good 啲 ，OK 啊。哇！屌你真係企嘅啫喎。喂，跑！